嗱，落到嚟樓下啦，呢度就係其中一間房咧，好普通嘅一間房啫，但係都已經好舒服噶啦。跟住另外一間房咯喎，睇呢度先，開唔開到燈？係啦，呢度都有火爐啦、電視機啦、清涼啊，嗰度車房嚟嘅。咁啊呢邊啦，呢邊有吧台。Look around 啦，有呢一度啦，跟住就睇翻呢一度咯。其實呢度係我最欣賞嘅，出翻嚟先。呢度咧其實可以坐呢個夜晚嘅 outdoor 啦，咁都夜晚應該會好舒服嘅。咁就咁咯，湖邊啦。嗱，呢一度就係嗰個，你睇下，班靚仔出去玩啦。係咯。